啦，見到成座船咯。哇！呢個門咁重嘅，好似鐵達尼號咁喎呢度。即係如果有啲做開運動嘅人咧，朝早咧你跟住呢個緩跑徑跑步。今日我哋喺濟州島咧，總共有6個半小時可以去玩。噔噔，嚟到濟州島咧，最出名一定係海鮮。哇，好好食啊！之前。後面呢一座勁巨大嘅建築物咧，就係我哋今次嘅郵輪啦。我哋嘅主角 Royal Caribbean 海洋光譜號 Spectrum of the Seas， 勁宏偉，好高16層。今次我哋就會喺上海上船4日3夜，其中一站咧就會落去濟州島嘅。好消息就係海洋光譜號今年11月至到2026年嘅1月咧，就會重返香港呢個母港，喺香港啟程出發去日本啊、台灣啊、越南等等嘅航線，大家密切留意。咁呢一條片咧，你哋可以跟我睇一睇呢架船有啲咩咁好玩先。我哋已經成功登上船啦！成個流程咧都好快，一去到咧我哋放低咗啲行李咧，佢就會有專人幫我哋送上房間嘅。嚟到呢架船真係極度宏偉咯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去我哋嘅房間。等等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啊！入面咧都好新淨啊！你睇下呢個小房間，然後咧佢哋呢度側邊都係有啲櫃啊，即係有啲衣櫃咧係好實用嘅。我哋仲有一個梳化位，哇，唔錯！呢度仲有一個小梳妝台嘅位置，最正就係今次梗係要 book 呢一個海景露台房。Oh my god， 好大啊！呢個露台正到癲啊 ！Oh my god， 超靚啊！嗱，廁所咧少少的，但係其實都好精緻、好舒服嘅。有個企缸位，個企缸位都 OK 嘅喎。你睇下我轉到好多身。好乾淨，好新淨啊！呢架船上面咧，一共有2000幾間房，樓高16層，最多咧可以載客5600人啦。佢係全個亞洲最新最大嘅智能郵輪 Royal Caribbean 咧，係全球最大嘅郵輪公司，國際級水準。期待我哋嘅旅程。好啦，喺房間 check in 完啦 ，settle 咗咧，我哋而家嚟呢個郵輪呢度行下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佢日光浴場嘅部分。我哋嚟到14樓甲板嘅位置，都有啲吧啦。然後咧呢邊有一個浴池咧，係可以即係你換咗泳衣喺度浸浴嘅。呢度算係船頭，咁所以我哋諗住咧就 plan 喺呢度坐咧，然後等陣間4點開船可以望住個海景啦。唔係呢個咧我哋房卡啦，但係我咧買咗一個飲品卡，咁就可以喺船上各種唔同嘅吧咧，4日3夜入面有10杯飲品。好，嗌杯嘢飲先。So you can choose. OK。Yeah, all in the bar. OK。 You can get it. 有好多唔同嘅 cocktail 啦，亦都有一啲 whisky 啊、啤酒啊。You have wine? Wine, yeah, we do. OK，咁我梗係飲杯紅酒喺度嘆下先啦。好嘢！攞咗支紅酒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嚟到呢一個日光浴場啦。呢個位有冷氣，有瓦遮頭，前面嗰度全部都冇瓦遮頭。咁我哋咧就決定喺度攤喺度，等佢4點開船。哇！欣賞下海洋美景先。哎呀，哇！呢度又幾舒服喎，師傅。Oh my god！不知不覺撳下電話，驚覺發現，哇！原來開船啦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嗰個碼頭。而家嚟到甲板 outdoor area， 哇！勁好天！呢度仲有一個 outdoor 嘅泳池啦，嗰邊咧仲有一個水上樂園。我覺得呢啲郵輪咧一家大細嚟咧，小朋友應該勁開心咯，勁多嘢玩。仲要呢個 outdoor pool咧，佢有一個露天嘅大 screen 喎。夜晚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場次嘅電影咧，大家係可以去睇噶。我發覺呢度咧都幾多吧噶喎。我而家後面呢度有一個北極星酒吧啦，哇！而家勁舒服咯，有少少海風啊、陽光。如果中意曬太陽嘅話咧，哇！你呢度簡直係4日3夜咧曬個夠本啊，好正啊！呢度咧就係佢15樓嘅位置啦，你見到一排嘅沙灘椅咧，真係超正咯！留意呢個地下咧啡色嘅咧，其實係佢哋架船嘅緩跑徑，即係如果有啲做開運動嘅人咧，朝早咧你跟住呢個緩跑徑跑步，你話唔正啊？
第一次上遊輪玩嘅欣感到大感新奇，原來呢度好多嘢玩，有遊戲室，有勁大嘅碰碰車場，仲有各式各樣嘅球類活動。唔係啊嘛，戶外攀石都有。哇，未完啊！呢度仲有得玩甲板飛行，模仿無重力嘅效果，你估佢唔到。最勁嘅係竟然有得玩甲板衝浪。至於小欣玩咗啲咩，稍後會分享嘅，睇埋落去啦。哇，行下咧都有少少肚餓啦。其實成個海洋光譜號咧係有好多間主題嘅餐廳啦。你俾咗我哋嘅房費之後咧，就有好多餐廳係可以免費去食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有一啲付費餐廳有唔同嘅特色主題啦。我咧就揀咗幾間去試一試啦。過嚟！我就一早已經 book 咗呢個 Wonderland 仙境坊。佢嗰個設計咧，睇啲凳咧高高低低，大小唔同咧，就好似入咗愛麗絲奇幻夢遊仙境咁樣啊！咁呢間餐廳咧，佢就係主打啲創意料理啦。呢個 menu 咧就用呢個毛筆啦，點少少魔法嘅墨水，就會見到佢啲文字出咗嚟啦。哇，好得意喎！我未去過啲餐廳，個 menu 係咁得意，睇下濕晒前菜來了，咁就有2隻都幾大隻嘅蝦，佢仲有一盤嘅烤過嘅菜啦。哇！呢個蝦一咬開，全部碎塊爆晒出嚟，好食喎！嗱，呢個杯咧係一啲點蝦嘅醬咯 mayo 但係辣辣地嘅感覺，好大隻，好鮮喎都，好彈牙喎。試下先。好脆啊！包住個阿拉斯加雪長蟹，上面咧有啲牛油果醬啦，同埋紫菜，好清新咯！呢個頭盤係 signature cocktail 啦，就好似魔法藥水咁嘅，有啲棉花糖一路倒入去咧，佢就會溶晒。飲杯！快樂的郵輪假期由今餐開始。我想講咧，so far咧呢架船咧。佢開咗啦，即係我其實本身個人咧係比較容易暈船浪嘅，我都有啲擔心，咦嚟呢架船會唔會都有暈船浪？但係我想講佢開咗船成個幾鐘咧，你係完全唔覺得好似坐緊船咁，即係好平穩，因為咧佢噸數夠大，即係我而家個感覺就好似唔係一個遊輪度，即係好似去咗一間好靚嘅餐廳食嘢啦。都幾特別喎，想講呢個感覺。估唔到郵輪上面居然都有啲咁有創意嘅餐廳，我覺得佢所有食物嘅 presentation 咧都幾有玩味嘅，又噴晒煙啊，又包住，又拆，又溶晒啲朱古力咁樣，好睇之餘，而且味道都唔錯㗎。食飽飽呢一餐咧，我哋就食咗大概每人240蚊左右港幣。去甲板睇一睇。哇！呢度門咁重嘅，哇！啲風好勁啊！哇！擺出嚟，哇！好重啊！好似嗰啲鐵達尼號咁喎呢度。呢啲係嗰啲救生艇啊！嗱，你呢度就見到佢好宏偉啦，全部都係嗰啲露台房，好靚啊！噔噔，6點幾日落時分，又上翻嚟15樓甲板度，哇，勁靚咯個天，黐線嘅靚到癲啊！就救命！第一次坐遊輪。你又喺度睇手機，咁多嘢睇嘅。發覺咧，第一次上遊輪咧，好正咯！佢個 app 咧係有每日每個鐘有啲咩活動俾你嘅喎。人哋話嚟呢啲遊輪咧係完全唔會悶嘅，你就只需要喺呢個 app 度咧去揀活動啦。7點鐘我就預約咗一個 theatre 睇嗰啲歌舞表演。哇，好勁啊！遊輪有咁大嘅劇院喎，最緊要係呢度嘅表演咧係免費嘅，不設劃位，先到先得。咦？哇！我哋遲咗啦，呢度已經俾人霸晒啦，我哋只可以坐到側邊。今晚呢場 show 咧係一個百老匯式嘅歌舞 show， 歷時45分鐘，我想講勁好睇。好睇啊，靚女！好睇啊，好勁啊！係咯，個熱舞29個俊男美女咧，哇！跳舞超勁咯！喂，都未睇夠喎，已經冇咗啦喎。係啊，跟住我哋今晚又會睇另外一場 show， 聽晚再翻嚟睇佢哋另外一場 show 咯。係啊係啊，幾正啊！呢啲免費。正啊正啊，好睇啊！今日星期5，佢日轉嘅喎。而家我哋又睇另外一個 show 叫《絲綢之路》，頭先喺 app 嗰度咧買咗 VIP 座位，好似買咗唔知都200幾蚊一位嘅，我哋就坐喺第3行，個舞台就喺我哋前面，每人仲有一杯香檳，45分鐘 ，cheers！ 呢一個劇院咧同頭先嘅好唔同，我覺得佢高檔啲啊，成件事好靚嘅裝修，跟住佢係270度嘅舞台，唔係咁 standard 嗰種好
formal 嘅劇院規格，但係特別喎又。呢一場 show 個名叫做絲綢之路，以遠古時代做背景，帶領我哋踏上傳奇嘅絲綢之路，去睇一睇羅馬、波斯、印度、中國嘅地道風情。咁佢就係270度嘅景觀啦，再加12K 嘅視覺效果，好勁！啲人真係好勁，我覺得係好好睇，兩場都好好睇，目不暇給，45分鐘眨眼就過。哇！原來小欣第一次嚟郵輪，啲郵輪 show 係咁好睇嘅喎 ，recommend。今日咧呢架郵輪咧 set 咗一個白色主題，咁10點3咧，全部白色 dress code 嘅人就可以喺呢一個音樂廳嗰度狂歡跳舞。阿欣要出場啦！而家穿過賭場，我哋今晚就翻房瞓覺啦。聽日起身咧食個早餐，然後落船就出發濟州島。各位早晨，而家食早餐嘅時候，咁激烈，早餐都食紅燒肉。揀咗一個窗邊嘅位置，而家見到咧，應該就快到咗濟州島。咁呢間郵輪咧有幾間免費嘅餐廳啦，而家咧就食自助早餐，另外樓下咧仲有一間係點餸嘅。眨下眼咧，已經落船啦！今朝食咗個早餐之後咧，啜一聲就已經落船。今日我哋喺濟州島咧，總共有6個半小時可以去玩。因為咧嗰個碼頭係西歸浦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嚟到濟州島咧，都喺翻西歸浦呢一區玩算啦，就唔好去太遠啦。第一站就嚟到西歸浦每日偶來市場。其實我去韓國咁多次都未去過韓國啲市場。好熱啊！飲下先，幾好飲喎，好甜喎，媽咪。媽咪不嬲都好甜㗎啦。濟州島特產金，佢呢度嘅格局咧有少少似日本嗰啲市場咯。咁呢度咧就有好多濟州嘅金桔賣啦。成個市場最多人排隊係呢一間叫做 Grandmother's Mochi， 每個人嚟呢個市場都必定買嘅濟州島金桔 Mochi。唔係想像中咁甜。OK。完全爆汁，好好食呢嚿嘢。因為咧韓國嗰啲紅豆咧係同我哋香港食到嘅紅豆唔一樣嘅，佢啲紅豆咧係大啲嘅，所以佢呢個紅豆蓉咧係好 smooth 啦，跟住唔係太甜啦。嗰個桔子一入口爆汁咧，加埋個皮係勁薄，好好食。5000汪撐佢，亦都有好多小食店賣一啲黑豚肉製品。濟州最出名咧就係黑毛豬，有啲黑毛豬餃子啊、黑毛豬麵包啊，仲有好多韓國小食店咁樣咯。有興趣嚟掃街嘅朋友都可以留意呢一個濟州島嘅偶來市場，食呢一個，因為我頭先見到有個人喺街邊食咧，哇！嗰啲芝士拉晒絲咁樣，章魚燒麵包即製嘅，哇！好好食啊啲芝士，咩事？經常。同埋側邊咧有好多呢啲手信店，啲手信幾靚喎！我想講嗰啲金桔嘅飾物啊、睡衣啊、嬰兒衫啊，我哋都買咗一啲。而家嚟到濟州島西歸浦一間非常出名嘅 cafe， 咁呢一度咧係一個小石屋嘅形式啦，用木搭建嘅屋棚，入面咧有啲鄉村風情嘅，超多人係要攞飛入，不過我哋等咗好快啫，幾分鐘就入咗嚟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哋著名嘅打卡位，係有一片窗咧係影晒全部綠葉啦，呢度唔俾坐人嘅，專係貨大家嚟到打卡，超靚喎真係。而家係8月尾嚟，都係超級翠綠嘅。咁我而家就要排隊買嘢飲啦。呢一度咧有好多嘢食啊，或者嘢飲咧都係做嗰啲桔子嘅特產，睇下買嘢飲都要排隊㗎。除咗小木屋入面嘅田園風景好靚之外，佢仲有一個戶外花園，有唔同嘅打卡點，仲滿布綠葉，有好多桔子樹添啊！呢粒真嘅，呢粒假嘅。穿過佢嘅花園，我哋嚟到呢個玻璃屋。重點係而家又有班啦，佢見到我哋倒瀉咧，幫我哋換咗一個超好人咯。睇下佢而家幫我拖翻個地啊！影俾你睇啊，冇得食都望下啦。甜得滯，但係其實好食嘅，好脆嘅，但係咧佢個面咧係再多咗層焦糖，好似封咗咁樣咧，所以係激甜咯，再加埋個雪糕。韓國人就係好中意食甜，我就麻麻地嘅。呢間餐廳咧，好似全部都係啲大陸小美女咁樣嘅，都冇韓國人嘅，打卡打到癲啊！話晒都郵輪落地嚟到濟州島啊，梗係爭取時間去 Olive Young 同埋 Daiso 購物啦。
噔噔嚟到濟州島咧，最出名一定係海鮮，咁所以咧我就上網 random 揾咗一間海鮮店咧，就食濟州島本地嘅大魚嘅。咁咧我都唔知個店名係咩，因為韓文真係唔識睇，但係有興趣咧，我可以擺翻個地址喺 description box。咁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個2人 course 啦，勁多嘢食咯，有一個黑毛豬嘅涼拌啦，有烤嘅鮑魚啊，烤嘅唔知咩嚟嘅，好似漢堡扒咁嘅嘢。大魚咧亦都有3種做法喎，包括係烤嘅全條啦，瘦瘦長長啦，然後入面係燉㗎啦，用一啲辣嘅大醬汁去燉嘅，亦都有一個炸嘅海帶湯飯，哇，好豐盛！呢一餐成為89,000 won。試試濟州島嘅特產先，我唔客氣啦。第一啖食咗呢一個濟州黑毛豬嘅涼拌先。佢啲脂肪層就係好彈牙咯，啲膠原層我都唔知係咪脂肪層定點咯。喺上海幾日，突然間嚟咗一個韓國，食下啲韓國味都幾開心喎，食個烤鮑魚。唔係，我試下呢個燉嘅大魚先。鹹香咯，呢個大魚有少少似鰻魚嗰啲質感啊，鹽燒幾好食喎。你唔好睇佢咁大條，佢全部入口即溶咧，化晒咁樣咧，真係冇牙嘅阿婆都食到喎。開心嘅濟州島之行圓滿結束，又係時候上返郵輪啦。跟住落嚟開展 Day 3行程。今日我哋全日都會喺個海上遊輪一整天啊！午餐我哋首先嚟到 Jamie's Italian 咧食個 lunch 先，估唔到呢度竟然有 Jamie's Italian。呢間咧係收費餐廳嚟嘅，呢度咧係有午餐嘅 menu 咧，就有個前菜啦、主菜啦、side dish 甜品咁樣嘅。第一碟就係呢度好出名嘅松露飯球，熱啊好熱啊！炸魷魚，收及到個廚房其實根本就同一般嘅餐廳無異。好開心啊！可以喺度食到 Jamie's Italian， 耶！呢個飯球都好好食喎，即係佢入面全部都係芝士啦、松露碎啦，同埋飯咧，佢個松露醬都超好食，好濃味。脆唔脆啊？呢個魷魚試下先。脆㗎，最大都香嘅，食到有洋葱味。好好味啊！佢本身個魷魚調味鹹香咁樣咧，跟住佢魷魚又鮮又彈牙喎。呢個醬又好食，yummy。呢度啲份量勁猛烈咯。其實頭先嗰3嚿松露球飯咧已經飽飽地，而家哇好大碟！我哋食完呢個今晚唔使食飯喎，師兄。咁我嗌咗一個佢呢個好出名嘅奶油蝦 linguine 啦，5隻蝦 on top。呢個蝦咧好似特別彈牙咁喎。呢個蝦勁正喎，都煙煙韌韌咁樣。重點係佢啲醬真係特多咯。媽咪就嗌咗煎三文魚，最後嚟埋甜品，簡直大滿足啊！而家準備去登上呢一架船嘅最高點，健力士世界紀錄海上最高觀景台北極星。呢度呢個咧要喺個 app 度預先預約時間嘅。咁收費咧就50美金一位，揀個靚位先。我哋會先升起啦，然後咧就去左舷，再去右舷，可以升到最高咧就係距離嗰個海平面90米左右。哇！而家已經係升到最高啦，見到成座船咯，好震撼啊！勁大啊！再睇下呢邊最高點，呢個就係船頭嘅位置。呢座遊輪真係為有咁樣嘅裝置，真係睇到我嘩嘩聲啊！開心，全程咧其實大概15分鐘啫。下一個要去玩嘅活動咧，犀利啦！無重力 I fly 飛行，要換衫同埋戴頭盔先。哇！我件衫同佢哋件衫差唔多。換完衫，簡單上一個堂就開展我哋嘅無重力飛行啦。小欣第一次玩這樣的活動，發現咧佢同我喺 skydive 嘅時候無重力嗰種狀態，原來真係好似喎。嗱，我咧就中規中矩啦，個教練都嘗試放手俾我飛下嘅。我哋不如睇下呢一個猛烈嘅教練嘅表演啦，真係發發聲啊！好，下一站 Flow Rider 甲板衝浪啊！哇，你估唔到一架遊輪竟然仲有甲板衝浪玩，哇，好靚喎，好勁啊！仲有個衝浪池唔簡單㗎，你話唔正啊？
I'm ready。 Total 我就 book 咗1個鐘，仲有另外幾位朋友仔咧係同我一齊玩，咁就輪流咯。我覺得呢度啲教練咧都教得幾好，因為我之前咧其實就係玩過幾次啦，完全唔識向左走向右走，所以其實佢今次咧係教我一種新技能。首先都會拖繩俾你玩先，然後咧就俾你試下放手，不過放手真係有啲難啊。喺呢度一路衝浪咧，可以一路望住日落晚霞嘅景象都幾正嘅。但係我喺度要特別多謝呢兩位教練，哇！佢哋真係教得超用心，完全唔 hea， 所以咧呢1個鐘頭都玩得好開心，多謝晒！玩完啦，一路玩咧，一路望住個日落，望住個海都幾正咯，係好開心嘅體驗，耶！好，最後一晚嘅晚餐咧，我哋就嚟到主餐廳啦。呢一度咧裝修好華麗嘅，好似去咗酒店嗰度食嘢咁嘅，by menu咁嗌啦，逐樣細份嘅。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法式洋葱湯、上海油缽蝦、蔥爆羊肉同埋三文魚。咁呢度咧都係免費嘅。呢個洋葱湯好似 OK， 哇！好似好猛烈，哇！好似好威咁喎，芝士白聲喎，哇！拉絲拉咁多嘅，哇！呢一個好得喎，哇！超濃味啊！養豬嘅計劃啊，簡直係，即係餐餐都好多嘢揀啦，然後你餐餐都啱食嘅話，真係哇，肥死！一面都好食喎啲嘢，好有鑊氣喎！我本身以為係牛肉啊，點知係羊肉啊，不過算啦，照食幾嚿啦。喺郵輪上食完飯有咩做啊？梗係睇 show 啦！郵輪啲 show 咧好睇到癲啊！我哋日日都去睇1至2個 show，唔係講笑。嗱，呢一個 show 咧叫做光譜奇俠，非常猛烈，仲有無人機表演。哇！無人機表演，哇！唔係嘛？仲有一個 show 咧，係我同媽咪都最中意、最難忘，就係嚟自烏克蘭嘅2位雜技表演，真係好睇到嘩嘩聲，目不暇給。哇！我見到都暈啊，老細！哇！佢吊住一隻腳仔，乜多！哇！好驚啊！呢個真係好猛烈咯！佢哋2位一男一女撐起咗45分鐘全場表演，哇！個女仔又靚喎，真係好想再睇啊！你明唔明啊？睇完 show 路過翻房啦，哇！仲有個美女喺度拉小提琴，哇！啲安排真係妥當，發聲喎！早晨，今朝一起身咧，我哋嘅郵輪咧已經泊翻喺上海嘅寶山碼頭啦。小欣第一次嘅郵輪假期咧，我發覺原來真係好正咯，即係呢架船咧係大到一個令人震撼嘅點啦。全程咧係零暈船浪，因為佢好大咧，噸數好勁啊，所以你係覺得好似如履平地咁樣。同埋咧，呢架船真係好多嘢玩咯，包括係嗰個北極星觀景台啦、甲板飛行啊、衝浪啊、游水啊、曬太陽啊。甚至乎係食嘢咧，都有好多餐廳選擇啦，有好多免費嘅餐廳都幾好食添嘅，食到飽。最正咧就係我覺得，哇！第二日一起身可以落船啦，可以去濟州島玩1日。for 一個旅程嚟講係節省咗 travel 嘅時間，我覺得係好舒服咯。所以 highly recommend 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嚟一個郵輪假期。嗱，呢一架船咧 Spectrum of the Seas 將會喺11月至到2026年嘅1月重返香港。到時咧我會考慮帶埋屋企人啦或者老公咧再嚟多次郵輪之旅。而家只要大家去 Royal Caribbean 嘅香港官方網站預訂，並且入我嘅 promo code Cayenne on Royal， 即刻可以獲得每間房$50嘅船上消費額。詳情咧請留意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， 快啲預訂入我嘅 promo code 啦！4日3夜嘅郵輪之旅圓滿結束，我哋準備 check out， 離開呢一間郵輪房間，準備落船啦！今次呢個旅程真係玩得好開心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住要讚好訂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